啲啊？嚇，老人好拍啲咧。好拍好多，因為嗰日無啦啦有人 call 白車喺我前面嘅喎，行開。G 機 H 機，我個 stage 喺嗰邊。係啊，唔係呢個就係平時以前嗰個 Tonic Control Tower 隔離個 stage 嘅。係啊，而家個就係嗰度。哦，OK，咁嗰個咪啊。收 stand。哇！呢度咁樣行過去都行3-4分鐘。係啊，所以就係係咯。所以點解就係要行一次，等佢知道幾 Q 遠。係。收 stand 嘅人係唔可以入呢個口㗎。唔係佢可以，可以都可以。佢哋有 dedicate 入口嘅，即係譬如禮拜六朝頭早啦，我做係嗰啲人。OK。係咪都係有人喺度賣啤酒同手嘅？仍然有一個 package 就拎住啲啤酒去睇。哦，都會有，都有係一個特色嚟㗎嘛。好多人靠嗰日賺錢。有啊，因為你唔使企起身就帶到啲啤酒賣。哦，哇！之前冇啊呢幾嚿嘢。哦，係啊，佢做嚟做啲 box 嘅俾人，佢喺度，即係佢有個 area 俾做 box 啊嘛，所以點解你唔喺度企就咁解咯？哇！呢度都限你4分鐘啦。唔係人哋個 box 嚟嘅。哦，呢度都限你4分鐘啦。係啊。而家呢件係 Champion Bar 咯，226啊。係就冇人買啦。咁平嗰啲嘢真係，但係啲嘢係好食嘅，即係佢個漢堡包真係一個漢堡包嚟嘅，即係唔係兩塊好乾嘅麵包再加塊牛肉，唔係嗰啲咯。唔係，我知道呢度啲嘢好食㗎，係啊，佢哋有講。226嘅 Champion Bar，First Team 係直接去㗎啦嘛。OK。Is it the same price? Huh? The price is just... Yeah, the same.